又嚟買肉乾咧。古早蝦麵嗰個係咪即係檳城蝦？好多人成日問我咧，去新加坡食牛雞飯咧，點解一定要去呢個 Chilliwack 食？因為嗰度好貴啊，20幾蚊一 set 咧，個個都話周街都有食牛雞飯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周街買嘅咧，其實你一睇就知道 quality 冇得比，即係一分錢一分貨。好似啲雞絲咁樣俾你嘅晒。